Mihas 啦。而家停下啦，喺呢個 tourism office 度等雨水細少少，我哋再出去行下啦。睇下你個風景，哇，靚到！睇下呢度，呢啲全部係雲嚟㗎。我哋而家喺好高山啊，同埋有大風，同埋好凍下。到咗呢度 Mirador， 睇下個風景先。平時呢度咧係如果講冇落水嘅話啦，呢度就係好多嗰啲donkey 啊，所以今日落水就好多應該係瞓覺㗎啦。咁樣就去呢度咧，第一就係嗰個 tourism office 啦，第二就係呢個donkey taxi，第三我哋而家要去呢度咧，就係嗰個 chapel， 同埋呢度咧可以睇到嗰個風景嘅。咁我哋嘅第三點，呢個就係嗰個 chapel， 到啦。呢度就係嗰個 Chapel of the Virgin of the Rock and the Compass Panoramic Viewpoint 咧就係喺我哋嘅 right hand side。唔知睇唔睇得到啊？呢度全部入邊同埋嗰啲凳係金金嘅，同埋一間好細間嘅 chapel 嚟㗎。入邊有窿，佢哋有塞紙，有啲就係有放 coin， 有啲都係有放錢啊，入邊都係有哇，都有幾十個 euro 喺入邊。唔知做咩事。如果你哋有嚟過嘅話，可以俾我哋知道係做咩佢哋有放錢啦。仲話行冇睇到啊，所以講行路就係望天，真係好靚咁樣睇，係好特別啊！呢個成個嘢係一個石鼓入邊㗎。而家天時靚啊，睇下可以睇到呢度咧。我哋一陣間就係會去馬拉加，唔知係邊一邊啊？總之呢度啦，就嗰度住幾晚啦，就呢度就係海邊咗啦，個 coastline。呢個鋪頭仔好得意啊，有兩間啊，呢度一間係咁樣，另外一間就喺個 chapel 隔離嘅。呢位後生仔係咩名堂啊？呢個 Cuna de Pastores 啊 ，OK。睇下呢度，哇，正啊！唔係落水嘅話，真係好舒服啊！仔仔講肚餓就落嚟嗌係嘢食先啦，嗌完嘢食咗就再繼續出發。咁我嗌咗幾樣嘢食啦，就一個係spaghetti 啦 ，spaghetti 有 tuna 有 onion， 仲有嗌一個佢哋呢度嘅 special 嘅 dish 啦，係 Aubergines 呢個 pasta， 好食嗎 ？OK， 呢個就係我哋嗌嗰個 special dish 啦。呢個係就係嗰個 eggplant， 有 ham 有 cheese 有 bolognese， 呢個係豬肉嚟嘅。佢哋呢度 bolognese 好多全部都係用豬肉嚟嘅。我嗌呢個 eggplant 啊，因為我老婆中意食啊。哇！睇下係個呢度 cheese ham， 呢個係個矮瓜啦 eggplant 啦，係炸嘅，應該係幾好食下啦。幾正下咁樣，仲係好 juicy 啊！唔會講炸到乾咁樣。嚟 Mihas 就一定可以嚟呢條街啊！我哋諗住係咪喺安達就直接去馬拉加，但係睇到呢度係真係唔可以唔停低啊！睇下，哇，好大風，有加埋落水啊，真係好凍下。你睇下呢度，哇，真係好靚！呢度仲有一個 panoramic view， 喺度就可以睇下係唔得。我哋等下先啦，開始嗰邊睇到大水咗。呢度真係好大風啊！但係呢度真係好靚，真係好靚。直行就會睇到個海嗰度啊！睇下呢個我個仔講好凍啊！入來嗎？得冇？可以冇？可以。呢度就係另外一個 view 咯。哇！可以俾你睇下。真係好大風今日，啊！去睇下嗰啲樹，一路落水啊，停雨啦，唔係邊度都冇得去啊！呢度就係 Mihas 嘅 Buring 啦，我哋冇入去啦，因為
一陣間又落水咗，個客運又吹緊過嚟，所以就揾咗個咖啡坐下先，等到睇下天氣 OK 嘅話就繼續行咯，唔 OK 嘅就嗰邊啦。飲完 coffee 就拎車就走去馬拉間去我哋嘅。揾到一個 cafe 啦，可以入嚟飲下嘢啦。哇，好似好多嘢食咁樣。好啦，咁樣就呢度米哈斯聊完噶啦。可以講係呢度咧，其實係可以嚟。仲有我會放低嗰個北京嘅地方喺邊度？喺嗰個北京係一上嚟咪就係到嗰個tourism office 度，就一上嚟就到呢度呢個 plaza 嘅，所以就係好方便啊！呢度 plaza 就係好多嘢喺度，有得飲茶，有得食嘢，有得買嘢。上高呢度咧，我哋仲喺呢度又去得，係咪呢度？哦，呢度都好多嘢食喺度啊！總括嚟講就係米哈斯值得嚟，好靚好靚嘅地方啊！幾好呢個北京，第一個小時免費，第二個小時到呢個時間係1個 euro 咋，平啊！而家就我買夜晚餐，我買 dinner， 就今日懶煮就懶出去食啦，就隨便買睇下有啲咩食就食啊！係因為係即係大家懶煮啦，休息下啦，當係好冇得冇？ A Russian salad. Okay. This is the seafood. Okay. Seafood. 再揀下睇下啲咩食先。咦？嗰日我哋又買呢隻，嗰日買呢個 pork ribs， 唔錯，好食。OK， 睇下今日我哋食邊啲嘢。呢個就係我仔講嘅起個腿啊。就邊一隻？可以試啊？OK， 就呢個啦。就呢個。就呢個。想問下，真係西班牙真係有咁多豬咩？邊間嗰啲market 啊 supermarket 都咁多嘅喎，或者嗰啲鋪頭啊，都好多呢個比全部都標誌嘅喎，真係有咁多個豬。OK， 呢度冚唪唥就係我哋買嘅嘢啦。呢個咧就係我哋夜晚餐食嘅，呢個兩個都係。呢個就係宵夜 Iberico 嘅。OK， 試下啦。就呢個雞蛋係聽日朝做早餐，有 orange juice 就係咁啦。咁俾一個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啊，係可以支持我哋嘅將來嘅愉快嘅路程。